我會同大家一齊去，又係 BBC 啦。1、2、3。呢個係兔仔版嘅，呢個係12生肖嘅，12生肖嘅動物。呢度係個款，你睇下先啦。呢一個係粉紅色，呢一個係啡啡地嘅，呢個黑色，呢一個係灰色，呢個係綠色，呢一個係肉色，呢一個係綠色，呢個係綠綠地嘅顏色，呢個係紫色，呢個係幾隻好似都係一樣嘅。呢一隻亦係藍色，呢一隻係特別版。開始見到一隻先啦，希望今次可以猜得好啲。又冇機會啦！希望今次呢個係真版嘅啦。OK， 會睇到張卡，睇張卡就大鑊㗎啦。OK， 呢一個有冇嗰個啊？哦，呢下先。呢度嘅人，OK， 我哋開始拆啦。邊個係隻眼啊？好似係呢。OK。哇，好得意啊！一隻係一隻小白兔，好得意。嘿，又係，但係呢隻就好似正版，咁樣都係一樣嘅。好得意啊！呢一隻先，呢個真係真版，呢個好靚，我好中意，買送你。好，之後，呢隻係咩？以後又係呢隻。喂，呢隻有陣味㗎？係啊，呢隻有陣味㗎。原來呢隻有陣味㗎。聞下佢。哇！點啊？再開始。第一個，呢個係12生肖，12生肖好，我覺得可能真係好。OK， 我哋就試下咯。又嚟啦，2次都冇機會。今次又唔可以見到個牌，真係驚死我。今次唔好睇我好啊？點解啊？因為咁樣邊一張唔想啊！即係你唔好俾我睇嗰個啊！你幫我做先。呢隻啦。哇！驚死我添，我諗佢已經搣爛咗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呢一隻就好似點下去先？冇俾驚嚇嘅。又係，應該又係啊！所以就試下先。搣爛咗。你幫我攞價錢得唔得？幫我攞價錢得唔得？暴力我係唔可以攞價錢。Thank you。鉸剪，就係鉸剪啦。OK。
又係鬥雞眼。哇！係恐龍啊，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啊！嗯，好得意，好得意，好得意。呢道菜都係冇冇陣味，冇陣味，但係好似嘢食嗰陣味。俾我聞下。哇！呢個跟住俾我睇。你洗到先有陣味，係呢個好得意。呢個係都假嘢。呢一個又好似假嘢添，呢個又冇味，但係好得意啊！哇！呢個真係好靚㗎，我覺得，好靚啊！哇，隻眼轉㗎。接下嚟嘅音樂技巧。呢隻最靚啊！係呢隻係最靚。鏡嚟嘅。佢都中意呢一個極限。最後就要俾你睇下全部呢隻係鬥雞眼。 Oh no! Oh 又 no! 鬥雞眼。 Oh no! Oh 又鬥雞眼。 no! No! Oh no! 又鬥雞眼。 Woo! 咦，又鬥雞眼。 Wow! 呢個 This one's so good. 全部都係好嘅，但係大部分都係鬥雞眼。呢一隻係最好嘅。下次再嚟。